喺災難面前，我哋經歷咗失去嘅苦澀，亦都要磨練前行嘅毅力。困難壓唔到我哋，只會令我哋更加堅強。挑戰阻唔到我哋嘅前路，只會令我哋更團結。支援同埋跟進工作不會停止，改革嘅步伐不能停頓。我哋必須前行，先至能夠化悲痛為力量。如期完成立法會選舉，係對社會穩定嘅維護，更加係對災後重建工作嘅有力支撐，先至能夠更快、更有效咁推進包括災後嘅重要工作、善後支援、復原重建，同埋涉及嘅法律制定檢討同埋改革等。我哋必須並肩前行，重建希望，喺悲痛之中凝聚力量，讓我哋以行動實踐香港嘅團結精神，共同建設更美好嘅香港家園。